大家好啊！咁啊，又係我呢個勞力士頻道啦。咁咧，今日咧又係想講講啊，Gigi 啦、炎明熹嘅一啲嘢啦。咁啊，首先講講啦。咁大家呢幾日都應該都睇到唔少媒體咧，就不斷講緊啊，Gigi 嗰個佛山嗰個音樂節啊，嗰個取消咗嗰個新聞嘅。咁啊，首先我睇到啊，當然覺得好奇怪啦。咁明明呢個佛山嘅草莓音樂節都唔係淨係支持一個自己嘅演出啊，即係唔係佢個人演唱會，但係有啲傳媒嗰個標題呢，就完全係用咗係當咗係Gigi嗰個一個個人音樂會咁樣嘅形式嚟去表達，去誤導人喎。咁首先呢，我見到啲傳媒呢，基本上呢就淨係用阿Gigi嗰啲相啦嚇，咁啊同埋90%呢都係淨係講阿Gigi嘅，仲要係九唔搭八唔關係咁樣去出，又喺度講楞咗佢之前咩雪藏啊，又復出啊等等，咩跟住又發展受阻咁樣，完全九唔搭八唔關事嘅，完全就今日明明呢個內地嘅音樂節呢，就有成幾十個嘅一啲表演陣容嘅嘉賓嘅。只不過Gigi係其中一位咁解嘅啫，即係佢上到去都只係唱幾首歌咁解。仲有幾十個嗰啲官方名單嘅陣容呢。我發覺嗰啲傳媒呢又好似冇提過咁一滯喎。淨係咁喺最尾嗰個段落，執翻少少部分呢，就係咁略帶過幾位香港嘅歌手都有份參演咁解就算啦。有啲媒體啦，甚至乎我見佢連嗰個官方嗰個草莓音樂節嗰個 poster 個單張嗰個名單嘅陣容，佢都冇嗰張相冇擺埋上去，就咁啊講完一大紮，咁啊以為等啲人呢誤導啲人呢，以為呢依個係Gigi嗰個音樂會咁樣喎，即係我覺得啲嗰個手法都幾卑劣啊，幾無恥啊做得。咁啊，其實官方嗰個宣傳海報嘅單張一早已經列晒出嚟啦，有幾十位嘅表演嘉賓嘅嚇，即係如果淨係講香港嚟講嘅歌手啊，都已經有楊千嬅啊、AGA 啦、側田啦、林二汶啦，仲有就 TVB 都有兩位歌手嘅喎，吳若希同林志樂啦。其實佢哋就好少提到其他人嘅喎。發覺啲媒體，即係尤其是咧，所有媒體咧，完全係冇提過林二汶同林志樂兩位歌手嘅喎。即係我覺得佢兩位慘喎，真係連名都冇出過喎嚇，名啊相啊乜都冇提過，佢有份參演嘅喎。即係其實都幾唔尊重其他幾十位嘅歌手嘅喎。即係當其他啲歌手係點啊？即係二打六啊，配角啊，即係咁睇得起我哋Gigi成個演唱會。佢係主角其他人係配角即係其他人全部都係嘉賓，Gigi先係個人演唱會嗰個主角咁樣都幾得意喎！佢哋個表達嘅手法都即係佢咁樣誤導人呢，等好多呢淨係睇標題嘅人呢，就誤以為真係，可能有啲人以為真係乜呢個係Gigi喺內地嘅個人演唱會咁一樣喎即係其實佢用咗咁多篇幅90%即係全部都用晒Gigi啲相咁樣去表達出嚟，去做呢個新聞。咁其實佢哋真係都好似好有心，特登去擺Gigi上台咁喎。不過呢，我其實都覺得有啲奇怪嘅。其實當時3月頭嗰陣呢，其實呢個草莓音樂節呢，Gigi都喺微博都出咗一啲即係宣傳嘅 post 啦，咁樣幫呢個音樂節。咁其實就當時嚟講，我發覺香港媒體呢就冇乜點報導過呢單嘢嘅。其實我發覺，我諗之前呢，港媒係完全係唔清楚有呢個咁嘅音樂節呢個節目添嘅。我相信香港人好多大部分人都唔知有單咁嘅嘢添啦，唔係啲港媒咁樣報導係咪？其實通常呢啲港媒呢就比較少呢係報導一啲內地嘅，即係佢哋藝人呢啲喺內地嘅一啲活動嘅。通常係完晒成個 event 咁可能有啲官方嘅宣傳照出咗嚟啦，咁樣佢哋可能先會再慢慢去報導翻有呢件事咁樣發生嘅。咁所以呢，我又覺得好奇怪嘅，今次就啲港媒明明都之前都唔注意嘅，就冇乜點留意有一單咁嘅嘢嘅，無啦啦就走去挑起嚟報導啦。即係我唔知啦，唔知點解佢哋會無啦啦會留意到呢單嘢啦。即係我估計唔知係咪因為即係啲社交群組即係啲 Facebook IG Fast 嗰啲相關Gigi嘅一啲專業嘅群組或者係佢 fan 級裏邊咧，就都幾多人 post 相關嘅資訊出嚟啦，可能又喺度不斷討論啦。咁就我唔知係咪今日因為咁多人去討論，咁就引起咗一啲黑粉或者係一啲港媒嘅注意啦。咁又見到你喺個支持嘅群組或者相關嘅 fan 級嘅專頁嗰度都有出現，咁佢就特登咁就覺得有位入你喎，
有位做你喎，咁樣就特登咁寫啦，咁做出嚟啦。即係我可能覺得係咁啫，唔知係咪因為佢留意到呢啲啦，因為啲港媒都會有留意下，可能唔同藝人嘅啲群組嘅專業噶嘛嚇，所以佢哋可能留意到啦，咁啱見到你哋咁多人討論，咁就覺得可以做下一單新聞咁樣。所以咧，當時我見到咁多人開始喺一啲相關群組度討論咧，我都覺得心知不妙噶啦，都諗緊會唔會佢真係有啲港媒即係注意到就又做單新聞咧？但係我就冇諗過佢會咁樣寫嘅。即係其實佢可以好多角度去寫噶嘛，即係其實你可以寫晒個標題係全部重要嘅香港一啲歌手啊，包括即係阿側田啊、楊千嬅嗰啲等等寫晒落去，然之後話個音樂節取消咁樣，佢可以係咁樣形式嘅標題去寫出嚟噶嘛。但係佢偏偏就唔係咁，佢就淨係用個 Gigi 做主角，用個 Gigi 嚟做一個做一個負面嘅新聞，又話佢咩因為咁樣受阻，又乜依樣嗰樣咁樣，講埋晒之前嗰啲唔關事啊，咩被雪藏期嗰啲咁嘅嘢，係咪？等人一睇個標題咧，就以為係個咁啲網民啊或者黑粉咧一睇到就以為哇咁開心喺Gigi嘅演唱會取消喎，以為佢自己嘅演唱會取消添，以為仲以為佢自己嘅演唱會滯銷咁先至搞到咁。因為好多網民未必係咁深入去睇噶嘛，去睇標題就算噶嘛，有啲人係咪真係可能會俾呢啲咁嘅媒體誤導咗噶嘛。其實佢可以好多角度寫噶，佢可以唔寫Gigi噶，佢可以寫楊千嬅都得噶喎，話楊千嬅呢個乜乜呢個音樂節裏邊滯銷咁取消咁，或者係寫側田都得噶喎。佢其實可以用任何一個人嘅名擺落去做個主角都得噶，但係佢偏偏佢哋就唔揀其他人淨係就揀咗Gigi嚟做呢個主角。咁都幾睇得起Gigi 嗰個新聞價值同人氣嘅，相對嚟講就即係所以唔知係咪好事定係唔好事啦咁樣將Gigi咧就嗰個人氣咧就即係佢覺得個價值咧就原來蓋過晒所有幾十位歌手嘅，所有任何香港歌手，其他人都唔重要，總之擺Gigi嚟做主角就一定掂咁樣唔知係咪因為佢哋覺得咁樣啦，證明Gigi 嗰個價值咁高啦，即係其他嗰幾廿位歌手都比唔上咁解同埋咧，我想話咧，呢個草莓音樂節咧，有啲網上嘅人話咧，係因為個飛賣唔好滯銷咧而取消咧。咁其實咧呢件事咧，我睇翻啲資料咧，應該就唔係呢個原因嘅。咁因為咧，其實本身呢個音樂節咧，呢個佛山呢個場咧，喺嗰個大麥網裏邊咧，其實已經係熱銷第一嚟嘅啦，即係排名熱門第一嚟嘅。即係其實佢賣咗好多張飛嘅啦，已經好似話已經據聞賣咗唔知幾萬張飛以上。而且只係賣咗一個禮拜到啫喎，開賣咗。其實佢3月3號先開賣啫嘛，佢10幾號就話要取消，其實都仲有幾個禮拜時間去賣飛嘅，點會話銷情唔理想啊？如果連呢個佛山嘅音樂節都話銷情唔理想，要滯銷，要 cancel 嘅，咁其他相關內地咁多音樂節佢仲有其他添㗎，演唱會、音樂會，其他全部咁係咪全部都更加滯銷？其他全部一樣要取消晒咯。如果係咁樣嘅話，係咪即係如果連熱銷第一都係話滯銷嘅，咁其他嗰啲唔使搞㗎咯喎，喺大麥網裏邊嗰啲。因為草莓音樂節仲有其他場㗎嘛，仲有其他唔知武漢北京都仲有場次㗎嘛，咁其他咪相繼都唔好買，仲更加唔好買，咪要取消係咪？咁根據一啲網上嘅資料咧，估計取消嘅原因咧，多數都係主辦方咧同當地嘅一啲嗰啲場所嘅協調人啦，或者官員啊、官方等等啦，應該係一啲利益上收益上嘅分成嘅一啲可能爭拗啦，可能啦，估計唔知係咪啦。臨尾主辦即係嗰個場地嗰邊嗰個佛山嗰邊啲人即係傾唔掂啦，大家分成嗰方面，我估計多數都係呢啲原因，即係利益上嘅啫，多數都係咁。但係佛山據聞就已經取消過好多次呢啲類型嘅音樂會咁樣嘅啦。咁可能當地嗰啲即係嗰啲負責嗰啲舉辦嗰啲人啦，佛山嗰邊嗰啲官員又好，唔知嗰啲負責人都好啦，似乎都係真係有啲問題喺裏邊啦。經常性就係唔知係咪出爾反爾啦，即係開頭就話咩都 OK， 跟住後尾又有啲嘢大家合作唔到咁樣。都好似話據聞都好多次嘅發生嗰種，所以咧應該最大嘅原因咧都係啲人事上嘅協調啦，大家嗰個溝通上協調上分成上、收益上呢方面嘅問題多啲啦。咁但係最終咧嗰啲某啲媒體咧就用咗個最唔真確嘅資訊咧去誤導人啦，做一個標題啦。
咁啊，其實內地呢類型嘅音樂節啊，經常都取消噶啦，即係呢啲音樂會又好，咩都好啦。其實好多原因嘅，唔係淨係因為滯銷嘅，有時都係從場地嗰個主辦嗰邊有啲協調上嘅問題啦。即係等於之前啊，香港啊嗰個 AIA 嗰個氣球節嗰個 event 嘅活動啊，咪一樣搞咗一兩日，跟住又取消咗。咁你又唔見你啲傳媒話係因為某位歌手啊，因為阿容祖兒咁樣問題係咪？即係睇你點樣寫啲媒體。同埋我發覺暫時咧，即係寫呢單嘢咁樣寫法嘅咧，都係即係某幾個港媒啫，都係啊，即係唔係全部媒體都有寫呢單嘢出嚟啦。咁就其實嗰幾間媒體咧，即係嗰啲媒體咧寫呢單嘢嘅咧。都係某一個集團嘅，有啲都係同一個機構嘅，即係同出一轍咁樣去左級右級咁出啲稿咁解嘅啫。所以咧就並唔係所有嘅媒體咧都有出啲相關嘅報道啦。咁就暫時就未見係全部都有嘅，只係某幾個媒體啫吓。即係甚至乎我懷疑都唔知係咪有啲黑粉咧，特登咧俾啲錢線稿咧，俾某啲媒體咧去特登去咁樣寫啊！即係我唔排除有咁嘅可能啊！即係陰謀論諗少少啊！因為呢啲都係娛樂圈啊嗰啲咁嘅嗰啲報刊嘅咧慣常手法嚟㗎，即係寫線稿嘛，收錢寫線稿，依家嘢都成日都做㗎啦，佢哋係咪？即係就等於好似之前啊編劇老人咁解啫嘛，佢收錢啊幫人寫衰啊支持一樣咁解啫嘛，係咪？講衰啊支持咁解啫嘛，即係同一道理啦，同一樣嘢。咁但係點都好啦，咁啊睇見呢單新聞就即係兩睇啦，有好有唔好啦，係咪？即係有啲可能粉絲覺得好嘅就覺得哇，證明支持即係有人氣啦，你紅先咁寫啫，唔紅邊個人咁樣寫你啊，咁提你啦，即係呢啲叫做越黑越紅啊嘛，啲人話係咪？即係你越黑我更加先越紅啊！即係你睇下頂流都係咁啫嘛，係咪？都係越俾人黑得多，而家咪更加越嚟越紅。即係特登喎，其他幾十位歌手提都唔提喎，淨係提芝子一個名擺喺度大頭喎，係咪？啊幾重視芝子，你證明啲媒體香港嘅港媒。即係不過我就戥下林二汶同阿林志樂慘啲咯，完全明明有份參與嘅，係冇一個媒體又寫佢個名出嚟，寫佢哋個名出嚟，真係慘。所以我幾好人咯，我特登喺度提一提佢哋，有佢兩位份噶，其實阿林二汶同林志樂有佢哋兩位份噶，所以佢兩位都一樣係撻 Q 受咗噶，佢哋都一樣係吓。咁當然啦，如果唔好嘅地方就當然就係即係會唔會影響到，即係最主要係咪會唔會影響到支持當事人嘅心情啦，或者其他啲路人啊，甚至乎一啲客戶嗰個諗法啦，睇到淨係睇標題，如果佢哋唔深入去了解嘅話，咁啊，即係會唔會有啲影響啦？對佢哋嘅諗法就係咪？咁啊，支持我就相信就應該對佢心情冇乜影響嘅吓。我覺得呢啲嘢小事嚟嘅啫，對佢嚟講見怪噶啦，見怪不怪噶啦，係咪？成日都咁寫噶啦，好多嘢都。好啦，咁頭先我講完嗰單新聞呢，咁啊有啲媒體又話寫咩內地發展受阻啊咁樣啦，咁樣形容啦，咁啊啲黑粉啊酸粉啊，梗係可能好開心咁樣啦，係嘛？睇到呢啲咁嘅標題，咁呢我就可以話俾你聽咧，完全呢支持係冇受阻嘅，我同你講，絕對冇影響啊！因為咧，阿支持咧喺星期六啊，即係今晚啊，3月14號啊，就已經喺澳門啊一個銀河嗰度一個貴賓廳啊，度同阿曾比特啊有一個做一個演出，或有個做呢個表演嘉賓啊。咁本身呢個晚宴咧係一個非常之高級嘅即係晚宴啦。咁啊，因為都係一啲有錢人啊、富豪啊或者係名人咧，咁啊可能會出席咁樣噶啦。而且呢個晚宴呢，仲請到新加坡御廚呢個曾鏡豪先生做呢個主理，做呢個菜式嘅主理。咁所以呢個晚宴呢，係幾犀利啦，幾頂級噶啦，你話係咪？咁而且據聞呢，就芝芝同阿咪嗰個即係演出嗰個酬勞呢，非常之豐厚啊！據聞我相信每人都起碼袋幾十萬以上啦，咁即係一晚嘅演出。即係所以咧，你話喺內地吸金啊，嗰啲發展係點會受阻啊？繼續有啦，一早安排好晒啦，即係啲 job 排住嚟做啦，冇咗一個，仲有大把機會啦，係咪？況且啊，就算取消咗一個音樂節啊，我據聞聽聞都阿芝芝都可能有機會俾人安排去轉去第二個場都唔出奇啊！即係內地仲有咁多音樂節噶嘛，可能第二個場次啊，或者第二個日期轉去第二邊都唔出奇啦，係咪？即係而且亦都會繼續有唔少呢類型嘅一啲晚宴啊、商演都唔出奇啦，係咪？
不過呢，我就唔知今晚嘅晚宴呢，阿 Gigi 會唱啲咩歌啦。咁啊，估計我相信新歌風女應該會唱啦。咁我亦都估計呢，可能會唱翻一首以前自己嘅 TVB 作品嘅歌。我點解咁樣推測呢？我懷疑呢，阿 Gigi 呢同 TVB 咧達成咗一啲協議啊，可能傾咗一樣嘢，就係呢，每一次公開場合呢嘅演出呢，佢可以揀一首 TVB 自己前作品嚟唱都唔出奇。因為點解我咁樣推測呢？呢個純粹我自己個人推測就係，因為之前嘅音樂會啦，去個人香港嗰個音樂會啦，同埋之前 busking 嗰度呢個演唱呢，佢都揀咗一首 TVB 嘅作品嚟唱噶嘛，大家都記得。咁點解淨係唱一首唔唱咁多首呢？咁我懷疑就係因為有啲協議講，暫時傾到嗰個程度就係可以唱一首咯，淨係可以唱一首，每一次嘅公開場合演唱。咁所以我先懷疑佢呢，每一次嘅公開演出呢，可能可以唱一首咁多嘅。咁當然呢個係暫時傾得成嘅一個協議啦，我覺得就可能係咁啦。咁日後可能可以慢慢又唱再多啲都唔出奇嘅。咁所以我估計今晚有好大機會可能真係有機會。如果佢唱兩首歌嘅，咁一首可能係風女咯，另一首可能係 TVB 嘅一首前期作品啦，其中一首咯又係。咁啊，大家不妨睇下我又講得啱唔啱啦。咁睇下今晚有冇人即係影到啲片啊，放上網咁樣啦，係咪？咁啊，到時睇下證明我啱唔啱啊，講得推測得正唔正確。咁啊，所以咧支持咧繼續咧有好多唔同嘅工作啦，繼續可以吸金嘅，繼續喺唔同地方吸金啊，即係話咧啲酸粉啊，即係妒忌死啊！因為咧佢哋自己啲偶像啊冇份啊嘛，佢哋啲偶像邊度有咁好酬勞啊？邊度有咁嘅能力吸咁多金啊？佢有份分啊，都分晒俾 TVB 嘅大台嗰啲啦，係咪？即係俾公司抽晒傭啦，即係做廉價勞工啫嘛。佢哋嗰啲偶像都係咪？即係佢哋啲偶像最多咪就係去帶下團咯，係嘛？幫人帶下團，去啲走廊度唱下歌啊，或者喺街市度唱下歌啊，等等呢啲咁嘅低報酬工作咯，即係默默做咯吓。即係好似之前有位中年歌手佢都講啊，喺大台度工作，即係叫做生活精彩，但係冇錢落袋嘅吓。即係你有好高嘅曝光有咩用啫？你好默默出去做嘢有咩用啫？但係都冇錢落袋嘅，因為俾晒人啦，啲錢袋晒喺公司度啊嘛，你咪分最低工資嗰個咯就吓。所以咧，我都不嬲都話啦，支持而家新一個公司嘅開始咧，佢而家就只係貴精不貴多噶啦，工作量就即係唔需要好似以前同大台工作咁樣即係默默出去做呢啲咁嘅細 show 啊、商演啊、散作啊咁樣即係做埋咁辛苦，咪係俾公司抽晒佢係咪？咁依家就唔同啦，依家就真係貴精不貴多咯。佢做一單等於你喺 TVB 可能嗰啲人啲藝人做幾十單都唔出奇噶，係咪？人哋做一單嘅收入已經等於幾廿單啦，所以你見到而家支持嗰個工作量嘅時間咧安排咧，係唔會好似以前 TVB 咁密嘅，日日都出嚟嘅可能一個禮拜出嚟一兩次已經夠晒噶啦，支持係咪？因為佢仲要兼顧學業噶嘛，大家唔好唔記得佢 part time 嘅啫，仲要做功課溫書噶嘛，係咪？咁所以而家咁上下嗰個程度咧係差唔多噶啦，因為佢而家支持嗰個酬金酬勞咧，同之 TVB 比咧，應該就差好遠嘅，應該一單等於好 TVB 好多單噶啦，所以大家放心啦。所以我相信啲黑粉啊、酸粉咧，好快又激到噴血噶啦，佢哋激到咩咁？咁我哋再期待其他支持嘅一啲新嘅消息啦。咁再同埋佢嚟緊4月份嘅可能有新歌出啦，又或者同埋佢嘅個生日會啦，係咪？咁好啦，咁到時遲啲再講啦。今日就分享到度先。歡迎大家訂閱俾 like 同埋留言啦。今日就先分享到呢度，拜拜。